咁啊，再拉鏡頭望一望呢一邊呢張大陽台咧，你講多次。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90後生活投資頻道，我係史蒂夫。我係大夫。今日咧，我哋就嚟到我哋同事嘅屋企參觀喎。冇錯啦，我哋同事屋企咧都係一個 HDB 單位嚟嘅。咁今次呢個 HDB 單位嘅類型咧有少少特別嘅，佢係叫做 Executive Apartment，即係 EA 啦。係啦，呢個單位咧大概1500尺左右啦，但係你望落去嘅時候咧，其實佢真係唔止1500尺嘅，因為個裝修咧真係非常之靚啊！佢個風格都非常之正，我覺得。咁呢棟樓咧其實有23年嘅歷史啦，喺1997年咧就建成嘅。冇錯啦，呢個單位大概有4間房嘅原本，但係咧主人家就將其中嘅半間房打爆咗，就將佢變咗一個更加大嘅廳嘅。咁仲有0.5間房，究竟用嚟做咩嘅咧？陣間大家就知㗎啦。冇錯啦，咁我哋亦都喺最尾咧話俾大家聽，究竟呢層樓啊買咗幾多錢，同埋啲裝修用咗幾多錢喎？冇錯，大家一定要睇到最尾啊嚇。好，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去睇下啦。好啦，哇咁快，我哋就上到嚟我哋同事嘅屋企啦。咁大家睇下呢一邊先，呢個空間感啊，真係無敵咁開揚啊！我感覺上呢度其實可以做一個球場咁滯大到。你睇下嗰邊個飯廳，仲有勁多空位剩，跟住呢一邊嘅客廳都係仲有勁多空位剩。佢張 sofa 都特別長。咁望一望入門口呢一邊先，入門口呢邊都見到好多櫃，應該都係主人家特別想做啲儲物空間啦，就特別就訂咗好多櫃，睇得出都係由地下延伸到天花㗎啦，應該都係特別訂做㗎啦。好啦，咁我依家睇完呢一邊啊，就去客廳睇一睇先嚇。哇！大家睇到啲 sofa 真係無敵咁長啊，有1、2、3、4個位，呢個位最特別長，可以俾你攤喺度瞓下覺啊，睇下電視添。咁呢張台咧都特別靚，我覺得佢特別有 style，大家唔知覺唔覺得咧？係特別 match 翻呢個 sofa 顏色啦，都係比較深色系嘅。咁大家望望呢邊電視櫃呢一邊先，都見到電視櫃呢邊都係沿用翻呢個深色啲嘅色系啦，就配合翻呢個 sofa 同埋呢張台嘅顏色嘅。咁呢個電視都係非常之大啦，我諗起碼都係65寸啦，同上次一樣啦。咁呢邊都有唔少嘅音響啦，啲娛樂嘅設施啦。都睇得出其實屋主係非常之喜歡喺屋企打機啊，或者同朋友聚會嘅時候可以玩下遊戲咁樣嘅。我哋望翻張 sofa 先啊，張 sofa 其實咧都有少少嘅特別設計嘅。咁我哋平時坐 sofa 其實最驚就係你個頭啊，坐去嘅時候咧呢度冇嘢頂住啊嘛，其實就好唔舒服嘅。咁呢張 sofa 咧其實係可以將呢個位拉起啦，係啦，調節翻你適合頭嘅高度啦，就咁樣瞓落去。哇，真係正啊，冇得頂！聽講張 sofa 都賣咗成差唔多幾千蚊啊，我就唔知幾錢啦，大概幾千蚊啦。屋主就唔肯透露，應該太貴啦。好啦，睇咗 sofa 之後咧，我哋行入少少，睇下呢邊啲牆嘅設計嚇。咁呢邊見到飯廳呢邊先啦，呢邊有一面好大嘅工業風嘅牆啦，其實係非常之適合打卡啊，或者係拍嗰啲 OOTD 嘅相嘅，其實非常之正啦。我睇下呢邊先，呢邊有啲黑膠碟嘅設計喎，睇嚟屋主都幾有品味嚇。呢啲咁嘅設計我都好難諗到會擺喺屋企，望一望先，應該係真嘅，係啊。唔好搞佢，應該好貴我諗。我覺得有啲似 cafe 喎呢邊。係啦，真係少少似 cafe 呢邊講真，因為個空間感好大咧嚟。二就係佢 design 有自己嘅個人風格啦，睇得出其實好工業風啊，有少少北歐 mix 工業風嘅感覺嘅，係非常之似出邊 cafe 嗰啲感覺咁樣啦。好啦，我哋行出去睇下呢個陽台先。咁根據我哋之前咁多嘅 HDB 嘅 tour 咧，其實都冇見過 HDB 單位係有陽台嘅。咁我哋行落嚟睇下先，睇呢個陽台究竟有幾大啊？呢個陽台真係好大喎！見到呢度擺咗4張凳先啦，1、2、3、4啦，仲有張非常之長嘅類似吧台咁嘅嘢。望住出邊嘅景色啊，如果擺啲酒喺度咧，真係一流啊！有時如果同朋友傾下偈咧，唔想喺廳睇電視啊，都可以出嚟呢度望下風景、吹下水啊，非常之唔錯。我覺得呢張台咧嘅設計真係非常之好，好似話係屋主專登整張台喺度喎。冇錯，因為屋主咧其實都非常之中意飲酒啦，同時佢都非常之中意招呼朋友嚟嘅，所以覺得呢個陽台呢個位置咧，佢嘅設計基本上係迎合佢嘅朋友而設計嘅。咁大家望下先，哇！呢個風景真係唔係好得雖然嚇，但係呢張台真係冇得頂。如果出邊換咗一個海嘅風景咧，我諗呢層樓真係無敵啊！但其實我覺得咁樣開住個窗咧，再咁樣坐喺度嘅吧台咧，真係好舒服。冇錯，我都覺得好舒服。就算唔使開冷氣或者開風扇，都覺得非常之涼爽。係啊，啲風吹入嚟真係好正。咁有朋友可能會問：你個窗開到咁大，落雨點算咧？其實就唔使驚，因為呢邊其實有個窗喺度嘅，可以拉翻入嚟就擋翻住啲雨嘅，係啦。都睇得出呢個設計非常之周到嘅。好啦，啱望完呢個陽台之後咧，我哋而家行去呢個飯廳及先。咁喺經過飯廳嘅途中咧，見到呢一邊咧
係一個特別設計嘅一個牆咁樣啦。咁你見到牆中間都留咗3個空位俾你擺酒或者擺酒杯嘅，都睇得出其實屋主係好重視品味啦，好重視生活嘅享受嘅。咁你見到佢咁多酒杯啊，都睇得出其實佢成日都招呼朋友嚟飲酒啦，係咪先？我覺得佢放咗自己最中意嘅嘢喺度嘅時候咧，翻到屋企咧真係好有呢個家嘅感覺。我覺得設計上面最重要嘅就係要有自己中意嘅嘢啦，即係將自己中意嘅元素包入去先係最重要噶嘛，係咪先？即係好似工作同呢個休息都分開咗咁樣。冇錯，翻到屋企真係，哇！呢棟牆真係好似酒吧嗰啲牆咯，如果呢度擺晒酒咧，再擺張吧台喺度咧，再加個人企喺度，真係我覺得以為係一個酒吧仔嚟嘅。其實我就咁影呢度咧，可能大家都以為係酒吧咯。我想講，呢間屋真係每一個地方咧，差唔多充滿住呢個設計驚喜啊！咁啊，再拉鏡頭望一望呢邊呢張大圓台先。呢張大圓台真係大到冇得頂我想講，佢可以坐8個人。圓台點解咁重要？因為咧圓台就好難訂嘅，我知道喺香港基本上冇可能買張圓台屋企嘅嘛，除非係嗰啲有錢人屋企啦。咁呢張圓台咧已經咬差唔多成個廳嘅喎，你見到。跟住咧，我哋嘅屋主特別好人啦，特別買咗一個呢個 induction heater 牌啦。呢個 induction heater 係最好嘅地方就係可以自動轉熱嘅，如果插咗電之後，咁當你有朋友嚟嘅時候咧，就可以一齊打邊爐，非常之爽呢件事啦，係咪先？其實我覺得呢張圓台咧真係非常之有呢個中國特色嘅，因為咧，我覺得應該圓台咧應該係我哋華人先會用咁滯嘅。冇錯啦，我哋去酒樓食飯通常都係呢啲咁嘅圓台噶嘛，但係喺屋企其實好少見嘅。不過咧，我覺得佢嘅顏色配搭上咧又加咗黃色啦、灰色啦，同埋張台顏色都轉咗嘅時候咧，我覺得呢張台嘅感覺係少少中西融合嘅，係非常之好咯，我覺得。中西融合之餘，我覺得有現代同埋古代嘅風格都 mix 埋一齊喎。同埋佢擺喺呢個工業風嘅設計嘅底下咧，其實完全都唔覺得佢唔 match，我覺得係非常之融合到呢間屋企嘅設計上面。好啦，望完呢個餐台之後，望上面少少見到一個小風扇。大家啱先可能唔會留意到呢個小風扇啦，因為佢嘅存在其實真係冇乜存在感嘅，因為佢真係體積有啲細啦，咁你係完全覺佢擺咗喺度。但呢個風扇咧，我覺得係屋主都特別揀過啦，因為我哋之前睇嘅樓咧，佢通常都係嗰啲吊喺上面嘅吊扇嚟㗎嘛，就好少見到一隻咁細小、咁輕巧類嘅風扇嘅。咁我哋啱先都試過開呢個風扇，其實佢嘅風力都非常之大喎，就唔好見到咁細隻，其實都好大風下。我覺得呢個設計都係非常之特別啦，都特別融合咗呢個單位入邊啦，因為佢嘅顏色都比較深色啲啦，就唔會話屋企得吊扇咁單調㗎，係咪先？加上呢個設計落去咧，我都覺得佢俾咗我唔少驚喜嘅。係啦，咁大家見到呢個廳咁大咧，其實呢個廳有少少故事喎，就係啱啱我哋講過啦。呢間屋本身有4間房㗎嘛，咁主人家就將其中一間房一分為2變咗0.5間，咁其中嘅0.5間咧就變咗呢個廳啦，所以點解呢個飯廳位係咁大就係咁解啦。咁呢個廳同埋陽台同埋呢個飯廳部分咧，我就講完㗎啦。咁依家接落嚟咧就交俾史弟夫去講下其他嘅部分嚇。好啦，講完呢個廳之後咧，咁我哋講下呢個廚房先。咁呢個廚房咧個顏色其實同出邊個廳咧係差唔多顏色嘅啫。咁其實個配搭都係非常之 OK 嘅。咁睇下呢個門先，呢個門咧係一個玻璃門啦。咁玻璃門嘅話咧，望落去個空間感就會大咗好多啦。好啦，我哋過完個玻璃門之後，即刻入去睇下個廚房究竟係點樣嘅先。因為佢哋廚房咧就有個至愛嘅雙門雪櫃啦，仲要加廚電 OK。咁我哋開下個雪櫃，睇下佢裏邊究竟有啲乜嘢啦。個雪櫃咧裏邊咧係有極多嘅啤酒喺裏邊啦。咁我哋啱先講過呢個屋主咧就非常之中意同朋友一齊飲酒嘅，咁所以咧有啤酒喺度咧係非常之正常嘅事㗎。我哋再望過嚟右邊睇下呢度先，右邊呢度咧你見到有張料理台喺度啦。咁其實原本咧佢唔係放張料理台嘅，咁根據屋主所講咧，呢度原本係一個廁所門嚟嘅。個廁所咧同個廚房咧理論上係連住嘅，即係好似以前嘅 HDD 咁樣啦，都係一啲廁所同埋廚房連住嘅情況啦。但係咧屋主咧就想將個廁所咧擺喺出邊，然之後咧佢哋就將呢邊嘅牆咧就封咗，係啦。咁所以依家望落去咧，佢咁樣設計完之後咧，感覺上咧好似分開咗唔同嘅功能咁。嗰邊咧就係廁所，廁所就還廁所，廚房就還廚房咁樣啦。我哋再行嚟少少先，你會見到有一個非常之靚或者好有 design 嘅一個水機喺度啦。咁呢個水機咧，聽聞咧都係非常之貴嘅，好似都要幾千蚊嘅，好似要3000蚊啊！係啦，超貴。好啦，我哋望下左邊先，左邊咧就有啲平時會用到嘅一啲煮飯用具啦，你見到都可以擺到3嚿啦，有個電飯煲啦、氣炸鍋啦等等嘅嘢啦。再行入嚟少少，我哋見到其實咧佢啲燈光咧都有做過一啲 design 嘅，望落去咧好靚，係嘛？好似一啲燈飾咁樣，我覺得。好啦，再望呢個抽油煙機咧，我覺得呢個抽油煙機咧都非常之靚嘅，我唔想撳到佢㗎，唔好意思啊。好啦，望落下邊咧，你就見到一個明火爐啦。呢個明火爐有3個龍頭，有3個龍頭。
係啦。咁煮起送上嚟咧都非常之方便啦。煮得快咧，亦都係一個非常重要嘅因素嚟嘅，所以3個爐頭咧真係非常之重要。好啦，再望入嚟咧，你會見到個星盤咧個顏色啊都有配搭過喎，同個料理台。因為平時我哋見到個星盤可能都係顏色噶嘛，屋主咧就為咗將個 design 咧統一化，就將個星盤咧都變埋咗黑色，咁摸落去咧都好正，好舒服，係咪？呢邊啊有個焗爐啦，同埋個微波爐啦，仲有啲櫃仔喺度啦，咁都係有好多嘅空間可以放嘢啦，放下麵啊，放下一啲酒啊等等嘅嘢都係非常之好嘅。好啦，我哋再行嚟少少啦。咁廚房嘅後面咧，其實係有少少空間咧俾你晾衫嘅。你會見到呢邊咧，佢有一個洗衣機喺度啦。再望上去啦，望上去咧，你會見到一個電動嘅晾衫架，係啦。呢個電動晾衫架有咩名堂咧？其實咧，佢咧係可以撳個掣咧就縮落嚟㗎啦。咁你就唔使喂成兩支棍咁樣篤啲衫上去啦，因為佢會自動落嚟㗎嘛。咁你撳個掣落嚟，哦，喂啲衫撳一個掣上去 fit 係咪？如果我冇記錯嘅話，呢一個晾衫架咧，其實咧我有乾坤嘅。佢咧一嚟可以開一個 LED 燈啦，咁你夜晚掛衫嘅時候咧就唔驚睇唔到嘢啦，係咪？二嚟咧佢咧係有一個吹風功能嘅，咁就令啲衫咧更加快乾嘅。特別喺呢家成日落雨嘅季節咧，係好重要嘅。你話呢幾日落雨落到黐線啦，咁如果有呢個咁樣嘅功能嘅話咧，的確啊啲衫咧會乾得快好多嘅。好啦，我哋再望個廁所先，個廁所咧十分之似呢個酒店嘅廁所。因為佢嘅 design 啦，一嚟係咪？二嚟咧，其實嗰啲燈光咧都令到嗰個廁所咧感覺上有啲豪華。呢個嘅洗面盤咧又用咗黑色啦，係咪好有品味咧？咁你再望嚟見到呢個沖涼房咧，其實都有非常之有呢個工業風嘅個牆。然後你會見到個花灑咧都係用黑色啦，真係好 match 嘅。因為黑色咧係呢間屋嘅重要嘅設計靈魂嚟嘅，所以咧大部分嘅嘢咧都盡量用黑色嘅。你見到？好啦，我哋再行入嚟望下啲房。究竟係點樣嘅先？好啦，第一間房咧就係啱先阿大夫提到嘅半間房啦。咁另外一半咧就叫做廳啦，啱先講咗啦。我哋即刻睇下呢半間房究竟係攞嚟做乜嘢嘅？各位觀眾觀眾啊！好啦，一打開間房咧，大家應該都知道做咩㗎呢間房。冇錯，佢係一個衣帽間嚟嘅。你見到我哋嘅屋主究竟係可以擺到幾多衫，同埋究竟間屋有幾大，你先可以喺 HDB 度擺個衣帽間咧？我真係想像唔到自己嘅公屋咧會有個衣帽間嘅。其實你見到呢個衣帽間咧，其實都唔細嘅，佢可以放到勁多衫。我諗呢間半間房都等於個香港嘅房嘅2倍咯。係啦，呢邊咧亦都擺咗好多衫啦，咁所以大家見到呢間房咧真係非常非常之正啊！特別好中意打扮嘅人咧，如果有個衣帽間咧，真係一個夢寐以求嘅房嚟嘅。好啦，咁我依家咧就望下一啲 common room 先。咁 common room 咧其實都唔係好 common 嘅啫。你見到佢個設計咧都係一啲工業風啦，佢都係match 翻啱先我哋出邊嘅廳㗎啦。再望嚟，你見到呢張台啊，其實我覺得呢個位咧都有啲似呢個酒店喎，係嘛？咁你望下呢邊咧，你會見到屋主咧就冇放床喺度嘅，反而咧就將個床褥咧墊高咗。咁用啲咩墊高咧？就係一啲櫃啊，係啦。咁咧，其實我哋香港人咧就非常之中意櫃，因為喺香港咧，我之前已經講過啦，我哋嘅空間，我哋住嘅空間唔大啊嘛，咁所以我哋收納嘅位置咧一定要非常非常之多嘅，係啦。屋主咧亦都好好利用佢喺香港嘅時候嘅一啲 design 風格啦，就放翻喺度啦。咁你見到佢呢個位咧，其實全部咧下邊咧都係可以放嘢，咁你放乜都得，其實譬如放衫啊、放羽絨啊、放另一個床單啊等等嘅嘢都得嘅，係啦。咁呢邊咧都有個非常之大嘅一個衣櫃喺度啦。咁其實有2個衣櫃，嗰邊都有個衣櫃嘅，大家見到係啦。咁呢間 common room 咧，其實認真唔 common 嘅。好啦，我哋再嚟睇下第2間 common room 啦。咁第2間 common room 咧，同第1間 common room 都係差唔多嘅啫。但係佢最大嘅分別咧，就係呢間 common room 咧係放屋主個女嘅。咁大家見到我嘅左手邊咧係有啲袋喺度啦，係咪？非常之多嘅袋喺度啦。我哋再行入嚟少少啦。最大分別係咩咧？最大分別咧，佢就有部電視喺度。你再望下呢一邊啊，佢都有一個類似呢個化妝台咁樣嘅物體喺度啦。我諗咧都係屋主咧專登為個女特別訂做嘅，真係好好我覺得。咁你見到咧，其實呢度嘅設計同啱先我哋 Common Room 1嘅設計差唔多嘅，都係有好多嘅收納空間喺度嘅。當然啦，仲有個好大衣櫃喺度啦，因為佢女啊嘛，咁佢女梗係多衫㗎啦，咁而家一定要個好大嘅衣櫃喺度啦。呢個衣櫃我諗佢有4個門，真係非常之誇張。係
好啦，最後一間房啦，咁最後一間房咧就係 master room 啦。咁 master room 當然有個廁所啦，我哋即刻入嚟睇下先。大家睇下個廁所啊，個廁所咧同啱先出面嘅廁所係差唔多嘅風格嚟嘅，都係非常之華麗啦，亦都有少少工業風喺度嘅。你見到佢咧，亦都係用一個黑色做主題啦，個洗面盆咧都係黑色嘅。但係咧，佢同出邊最大嘅分別係咩咧？出面最大嘅分別咧，就係呢邊佢嘅沖涼房咧係一個浴缸嚟嘅。咁我係非常之少見 HDB 咧有一個浴缸喺度嘅，係啦。咁呢個門咧都非常之有呢個工業風啦，其實有啲似衣櫃，我覺得。我閂埋佢咧，真係好似衣櫃。我哋試下，係咪好似啊？好似啊！呢個假嘅衣櫃。係啦，咁我哋今次唔好再講咩裝嗰啲女人喺度啦。好，我哋望下呢邊先。咁呢度咧仍然都係有一個衣櫃喺度嘅。如果大家仲記得嘅話咧，啱先咧個衣帽間咧都係放我哋嘅屋主嘅。我哋就問過，喂，點解呢度仲有個衣櫃啊？嗰邊都有衣櫃啦。咁佢就解釋啦，有陣時咧有啲嘢咧要方便啲拎啊嘛。咁方便拎嘅時候，你就唔會走去嗰個衣帽間度拎㗎。咁所以呢度咧裝翻個衣櫃喺度啦，咁就方便佢拎一啲譬如係浴衣啊等等嘅嘢咧，都可以放喺度啦。咁就唔需要行嚟行去咁樣攞嚟攞去啦。喺個廁所前面咧，你見到有張台喺度啦，咁啊放工作台啦，亦都可以攞嚟玩遊戲啦。咁有張凳咧，其實都有啲 design 㗎，係嘛？好舒服好似。係啦，嗰張凳咧其實有少少，我覺得佢包裹嘅感覺好似好好啊。係非常之迎合翻呢間屋嘅設計喎，我覺得張凳係。好啦，呢個 master room 另一個分別咧就係呢邊咧係有層樓梯喺度嘅。一有層樓梯喺度咧，感覺上好似即刻哇有少少日式嘅風格㗎嘛。榻榻米風格。係啦，啲榻榻米嘅風格。咁其實呢個咧亦都話有乾坤嘅，唔好意思啊。係啦，我哋啲香港人咧真係非常之將善用空間。係啦，中意收納嘢嘅。係啦，呢度咧就以備不時之需嘅啫。屋主就話係啦。咁其實可以放咩咧？其實我覺得可以放拖鞋嘅呢度。都係非常之好嘅一個 design 啦。我哋行上嚟睇先，你會見到哇，真係好有榻榻米嘅風格喺度啊，有啲日式風喺度。但係呢度咧，你會見到其實佢個床咧，我唔可以叫床啦，其實佢嘅床褥咧都係放喺個櫃上面嘅，同啱先嘅設計差唔多啊。咁咧都係為咗裝多啲嘢啊嘛，係咪？有個 curve 嘅一個電視喺度啦 ，OLED 彎嘅電視睇落去咧，嗰個景深好似正啲咁，我覺得。係啦，咁你見到呢張床嘅左右邊咧，佢都擺翻個 balance 嘅櫃喺度啦。咁望落去咧就好似整齊啲啦，因為左右啲人啊嘛，係咪？咁左面嘅人又可以用啦，右邊嘅人可以用到啦，咁啊 win win 雙贏。係啦，呢邊咧你都見到有一個迷你風扇啦。呢邊咧都有個好大嘅窗啦，咁就唔使擔心冇呢個自然光啦，係咪？因為呢個窗簾都幾大嘅，有啲都幾闊嘅。同埋窗簾都特別揀過嘅顏色。係啦，又係黑色咯。真係非常之統一。我覺得真係好有品味呢個設計。咁我哋話夠快就睇我哋朋友間屋啦。咁我依家就問我哋朋友呢間屋係究竟買幾多錢嘅？咁不如講下買幾多錢先啦。都50幾係。50幾萬嘅新幣。波子係啊。咁即係大概幾錢講得？大概300零萬啦。300零。但係佢嘅裝修都好有風格喎。其實呢個屬於咩風格咧？應該叫做工業風，差唔多8、9成嘅裝修都係我老婆話事。哦，老婆真係好威喎！係啊，我覺得佢好有設計品味。佢又好同意。係而我係乜都唔知。咁如果裝修到咁樣嘅話，究竟要使幾多錢咧？我諗應該都步入6位數。係咯，少。即係連埋電視啊、家私啊，即係有啲家私係淘寶嘅，會唔會係好啲啦？都6位數，差唔多全部 total 嘅。6位數，我覺得值喎，值嘅真係值，我覺得值。同埋間屋咁大，1500尺，我諗6位數都合理嘅價錢。啱啱報有個10頭咯。咁我想見到你電視櫃嗰度好似有個卡拉 OK 咁嘅設備咁，其實係咪真係可以唱到 K 嘅？係真係唱到 K 嘅，已經試過㗎啦。係特登買嘅點樣㗎？呢個我老婆好突然之間就俾我買翻嚟。我嗰日都未瞓醒嘅時候，有人哋喺門口度推住成籃嘢，咁跟住就話送卡拉 OK， 跟住俾我張單，我見到我老婆個名。跟住你俾錢嘅？我唔係俾咗㗎啦，已經即係純粹俾翻張單你嗰啲咧。幾驚喜嘅其實。係咯，幾驚喜啊！都 surprise 都幾開心啦，都愛了一愛係。咁你最中意呢間屋嘅邊度咧？其實會係個飯廳咯，即係你知道可能我啲傳統家庭長大啦，就好中意一家人食飯嘅，咁又覺得一個屋企入邊有張圓台，好多人食
食飯，即係一家人齊齊整整食飯係好緊要。我都非常之同意啊！我都有啲掛住我屋企人啊，而家。多謝你。加人多，你上嚟食飯，頂住。一定。多謝你啦，多謝。咁我啱先見到陽台，其實嗰個位都非常之有特色啦，因為平時都好少見到屋企會裝一張咁長嘅吧台喺度㗎嘛。咁其實係邊個主意嘅咧？係啊，我講下我都有主意嘅，不過我嘅主意就係我就係唔 cut 咗呢個露台，即係我要一定有露台。咁啊有露台之後咧都商討過，但係即係好似求其一個露台冇嘢，成日擺盆栽嘅話又好悶。咁我老婆又突然之間出咗呢個 idea，話不如整張橫吧台咁樣有啲高凳，咁就誕生咗呢個 idea。係呢個 idea 非常之好，我覺得係好似嗰啲 IG 打卡嗰啲位咁靚到。我想你老婆真係好 creative。係啊。你真係做一個好嘅，多謝你哋。好啦，今日嘅影片咧就嚟到呢度啦。唔知大家覺得呢間屋值幾多分咧？我就覺得100分嘅。我都可以200分。咁多啊？係，真係好 perfect。我都覺得值嘅。咁大家如果中意呢條片嘅咧，記住喺下面留言同我哋講你中意條片嘅邊個地方，或者中意呢間屋邊個地方啦。咁同埋記住 like 啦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我哋 channel 啦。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